好啦，咁我哋點樣開翻部車呢？咁第一步，搖一搖個車轆，咁成功嘅話，磁石會分離嘅。咁然後到第二步啦，我哋開咗啦，將個夾拍落去，並落翻呢個安全鎖喎，係啦。然後到第三步啦，我哋將車頭反上去啦。咁你見到呢條罅咧係唔得嘅，咁我哋又將呢個車頭嘅安全鎖開開，將個夾反落底啦。再拍翻上去就得噶啦。咁上去咧個夾咧係唔需要開呢個安全鎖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到車頭處上蓋嘅部分啦，我哋推開個夾，校翻你喜好嘅高度啦。咁記得我哋就唔好過咗呢個安全線啦，唔係就有危險噶啦。好，咁然後我哋校翻個高度，咁同時間咧，我哋可以將個車頭去校翻垂直嘅。咁我哋覺得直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夾實，然後就到呢個車把部分啦。我哋掹開個夾，係啦，校翻自己嘅喜好角度，夾實呢個夾。然後最後一步啦，我哋就開呢個夾，校翻你要嘅高度。大行嘅座通都有啲刻度嘅，如果你可以根據翻你自己去校翻個高度啦，咁下一次開翻就得噶啦。我哋開埋個腳踏，咁記得咧腳踏就唔好夾手喎。我哋喺中間嘅位置向上一推就開到噶啦，咁就可以踩噶啦。好，今日我哋介紹呢部就係 K9啦，香港特別版嘅摺法。咁呢個係伸縮頭柱嘅款式啦。第一步，我哋推開夾，將座位輕放到地下啦，夾翻實佢。咁第二步，我哋將呢個車頭個夾反開，指向地下呈90度嘅，夾翻實佢。然後第三步，推開夾，將車頭柱放到去紅點位置，夾翻實佢。第四步啦，我哋開安全鎖，將個夾慢慢向下推，同時將車頭放落去。到第五步啦，我哋要左腳前右腳後嘅腳踏，咁成功要過一個馬甲線啦。咁到最後一步啦，我哋開安全鎖，將個夾向外一推。咁成功嘅話咧，磁石係會黐埋嘅。咁如果再想細啲嘅咧，呢個摺腳踏嘅，咁我哋將兩隻手啦，輕輕一向內推，向上或者向下一推就得噶啦。咁而家就係最細嘅摺法啦。